Hello， 大家好，又係 Danny 教種花，咁啊又一集啦。今日咧都適宜拍片嘅，因為咧啱啱落完大雨，咁啊好天翻，而家個溫度幾好㗎，20零度、22、23度，同埋而家好似冇乜溫，一陣間唔知啦。唉，而家呢個世界都幾大鑊。講唔出的大鑊，一陣間先講。介紹下花先啦。我要集講咗呢扎嘢先，因為咧之前咧我攞出嚟咧，跟住次次攞出嚟又唔記得講，次次攞出嚟又唔記得講，因為佢啲花太細。係啊。咁而家終於記得啦，真係要講，因為佢啲咪有花就嚟謝啦。哇！呢扎嘢核突嘅，咩嚟㗎？啊，仲喺樹枝嘅，本身勾呢個勾嚟，本身勾喺棵樹嗰度嘅。咁呢一隻係咩咧？呢一隻蝴蝶蘭嚟嘅，其實個花係好細啦。呢隻英文名叫做 Wilsonia， 中文名咧，如果大陸咧叫做華西蝴蝶蘭，係大陸原產嘅蝴蝶蘭嚟嘅，係啊。佢嘅特點咧就係佢有好多根，超級多根，但係呢塊葉就好細嘅啫，係嘛嗱？見到好細，好塊一塊葉好細嘅啫。咁我喺原產地咧開花嘅時候會落葉嘅，冇晒葉得翻啲根嘅。咁但係香港唔會，因為香港唔夠凍，所以香港仲 keep 到啲葉嘅。個花真係好細嘅，同埋佢啲近緣種咧有好多㗎，有成7、8隻咧係咁嘅樣嘅，係啊，但係個花有少少唔同，就另外一種嚟嘅，咁樣。咁種呢一樣嘢都有啲嘢要留意，就係話最好咁種，上落支樹枝啊，嗰啲板啊，即係種綠咁芒嗰啲板啊。就唔好用直料種，即係唔好揾盆揾直料種，因為如果你用盆用直料種咧，佢啲根咧唔外露嘅話咧，佢吸收唔到紫外線咧，同埋你太濕咧係會死嘅，係啊，因為佢呢啲蘭花咧，其實蝴蝶蘭有一屬就係咁樣嘅，佢係靠好多根咧，根上邊有葉綠素嘅，係啊，佢嚟到佢靠根嗰啲光合作用嘅，反而嗰塊葉嘅作用比較少嘅，係啊，咁所以佢就唔可以遮咗啲光佢嘅嗰啲根。佢最緊要外露嘅，同埋佢唔可以話水苔包晒根嘅，所以包晒根咧嗰啲根會死嘅，佢唔中意咁樣濕化嘅。所以如果你係要咁種，即係譬如我一碌木咁種，或者你芒板種咗咩都好啦，水苔擺喺上方就唔可以話冚晒啲根嘅，係啊，或者用呢啲青苔，呢啲咧係呢其實係劣等水苔，係啊，我哋叫劣等水苔，唔同種嘅。你靚嘅水苔咧，咪紐西蘭性啊，白色嗰啲好靚嘅，嗰啲太濕嘅，嗰啲佢唔中意嘅。你翻嚟用呢啲咁嘅 cheap 苔咧，佢係中意用呢啲 cheap 苔嘅，係啊，就係咁咯。咁肥料都係咩㗎啦？都係用翻啲嗱，我整啲摩肥喺上面，係啊，就唔好用水肥呢隻，真係唔好用水肥，因為佢唔受得肥嘅，係啊。你啲肥太勁嘅話咧，佢唔掂嘅。同埋佢比一般嘅蝴蝶蘭可能要光少少，係啊。因為佢都幾受得光，但係你暗即係正常暗都 OK 嘅，正常暗佢一樣開花嘅，所以就好種啊！呢隻係好種，就係咁啦。咁同埋點解要玩啲蘭咁細粒咧？個花要細粒，點解要玩啲咁細粒嘅蝴蝶蘭咧？呢樣嘢呢棵嘢最大嘅特色就係，除咗啲根得意啦，可以欣賞啦，即係咁鬼長根一樣那樣之外咧，個花係超級香，係啦。咁你之前都講過啦，Danny 分呢個花嘅香嘅級別咧，就呢個香到撲街，唔係香到冚家產啦。咁呢個未到冚家產嘅，呢個係香到撲街，撲街再多少少嘅啫，係啦，好香。同埋佢係提子汁味嘅，係啊，佢唔係一般嗰啲譬如 Bellina 嗰啲係有少少檸檬味啊，或者呢個西雷麗嗰啲有少少粉粉地嘅香水味，佢唔係，佢係好明顯你形容得出，佢係提子汁味嘅，係啦。咩味提子汁味咧？維他提子汁或者係利賓納嗰啲味嚟嘅，係啊，好正啊！所以即係好濃嘅提子汁味嘅，係啊，佢又唔係紅酒味，佢冇酒精味啊嘛，佢唔攻鼻嘅，但係好香。佢開到大家開到差唔多尾聲嘅，第一對開始謝，佢仲係香，係啊，由頭到尾咁香嘅。
真係好正。係啊，即係我對香嘅蝴蝶蘭咧係有種不能抗拒嘅情感喺度，係啊，即係唔可以唔種，屌你真係唔可以唔種。咁啊，大家呢隻蝴蝶蘭就比較少有得賣嘅喺花墟，因為佢唔吸引，係啊，因為太細花唔吸引。呢根咧都好似垃圾咁樣嘅，但係就我自己好中意咯，係啊。咁如果你想要都可以揾我嘅，係啊，93082081就係咁咯，真係幾靚。我有時咧，譬如有啲根有啲枯，有啲少枯咗啲咧，你都可以剪嘅，不過就最好唔好搞佢咯，係。因為呢啲植物就唔中意俾人哋大搞，好，正香到爆，正，先擺翻好佢先，咪窒公咁咯，得 ，OK，咁呢樣嘢終於介紹咗啦，跟住就講呢啲蝴蝶蘭啦，蝴蝶蘭都可以講下嘅，呢啲雖然係 cheap 嘢，你喺花墟咧都買到嘅。佢哋雖然叫咩金邊小飛象咁樣嘅，但我呢一隻佢唔係小飛象嗰隻嚟，因為小飛象嗰個花係仲細啲。呢隻佢哋叫金邊春麗咯，叫做比較又唔算新嘅，即係小飛象多過春麗嘅。即係我花我都見過啦賣，係啊咁咯。咁啊最大特色就係啲葉有金邊咯，係啊。因為其實蘭花好撚衰嘅，你個蘭花你一年開一次花啫嘛。你雖然話蝴蝶蘭正啦，蝴蝶蘭起碼個花都 last 到嘅1-2個月咧，起碼就有啲成3個月都唔謝啊。但係平時冇嘢睇噶嘛，蝴蝶蘭幾片葉嘅啫嘛，咁咪變咗欣賞價值低啲咯。但係如果譬如呢啲出咗藝嘅，有金邊、白邊啊、白仙啊，呢啲咪即係抵玩咯。你平時冇花喎，睇葉都好靚喎，金線喎咁樣，就係咁咯。所以呢啲都好 cheap 嘅，所以就有時即係話唔係話 Danny 一定要介紹啲咩罕有嘢貴嘢。嗱呢隻講真喺花墟賣，你有時一翻嚟可能2-3個禮拜即係開始減價咧，已經係買20-30蚊，係啊。所以就我建議大家玩咯，即係如果大家唔係中意儲啲好似我咁中意儲啲原生品種啊咩稀奇古怪嘢嘅話咧，屋企地方唔大咧，我又幾極力推薦呢一隻花。佢雖然個花細咯，係最需要個花細咯，但係如果你種得壯嘅話咧，佢好多片葉生出嚟咧，好靚嘅，一樣可以開好多花㗎，一樣唔係話幾朵嘅，係啊。因為我呢棵嘢唔係種咗好耐，呢棵嘢都係種咗幾個月，係咯，都未叫做話發揮到。如果出年咧，即係譬如我咁種法咧，如果出年生多5-6塊葉啊，抽多10零朵花出嚟咧，就好靚，係啊。同埋雜交種其實容易種啲嘅，係啊，比起原生種容易種啲。咁啊，呢棵嘢都冇咩缺點，除咗花細之外，香啊唔香啊，唔香啊，係啊。咁但係就如果中意細花又中意金邊葉，可以考慮咯，係啊。蝴蝶蘭幾怪雞嘅，大花嗰啲好少見到有出呢啲金邊啊，出蟻呢啲好少，呢度都係撞出去1-2樖。不過可能你遲啲過幾年就會有呢啲古靈精怪嘢㗎啦，即係你個花幾大啊，啲色幾特別啦，即係你要啲葉點樣金邊都有。點解？一來有 AI，二來就係話，即係而家已經係有呢個改基因嘅蝴蝶蘭賣嘅，係啊，我見到啱啱日本仔出咗，已經賣出街㗎啦。不過個價錢好貴。佢嗰隻轉基因嘅蝴蝶蘭啦，唔知點轉啦？呢家係一來商業秘密啦，二來就真係好啦，高科技喎，未必噏到俾你聽啦。而家已經係有全藍色嘅蝴蝶蘭嘅，係真正係天藍色，好撚藍嗰隻咧，真係已經日本仔做好出嚟。你而家喺花墟見到咧，咪都有啲藍色嘅蝴蝶蘭嘅，嗰啲係流嘅，嗰啲係染色嘅，染咧喺支花芽嗰度咧，啱啱差唔多出花冧嘅時候咧，喺支花芽嗰度揾支針筒打啲藍色落去，係啊，咁啊跟住，因為佢入邊嗰支花咧都要營養都要水分嘅，一路索上去噶嘛。所以你喺下邊啲花芽嗰度打咗啲顏色針落咧，佢啲顏色就會一路咁滲落咗花度，係啊，係咁玩咯。即係你無聊可以玩㗎，你無聊可以買啲蝴蝶蘭咧，梗係買啲新鮮啲啊，唔係開晒嗰啲啊，啱啱爆口開嗰啲咧，你可以咁玩嘅，係啊。用咩顏色咧？你可以用藍藥水，係啊，即係搽手搽腳嗰啲藍藥水咧，嗰啲已經好夠嘅。即係揾支針筒咧，打1-2滴落去咧，就已經可以
藍晒朵花，或者其他色素我唔知啦。就如果藍色嘅話，用藍藥水最好嘅。即係藍藥水係其實 Indigo Blue 係嗰啲，其實係一種染料嚟㗎。咁樣，正啊呢個嘢，係啦正，佢好眼瞓，唔知點解。好，跟住講完呢個比較大眾級嘅蝴蝶蘭啦，咁啊講翻啲稀有品種啦。呢隻啦，呢隻拖海蘭咧，咁樣開兩棵出嚟。呢隻我哋叫大斑點蝴蝶蘭啦，大陸叫做巨瓣啦。其實我都講過嘅之前，因為我好中意呢隻拖海蘭嘅，係，所以我買咗好撚多。咁呢度其實係幾十盆之中嘅2盆嚟嘅啫，係啊。因為琴日落大雨咧，好多花都謝咗，咁有呢2棵已經未謝，咁啊拎出嚟俾大家睇下啦，同埋都未，因為呢個品種今年未拍片啊，係啊。咁而家花期，佢靚在咧，除咗佢個花咧白底黑點啦，呢個超靚啦。但佢唯一一個缺點就係啲花芽太低咯，貼住個棵葉嚟開花咯，即係唔係話一枝上嗰啲咯。但係呢啲我哋叫短瓣屬嘅拖海蘭，係啊，佢嗰個屬有幾種嘅。Concana 啦，黃色㗎啦，黃色細點㗎啦，仲有幾種，而家暫時唔講住嗰啲。咁就講呢一隻就係超好種。我覺得係完美，點解咧？佢個花靚得意啦，二來就話嗰啲葉好靚啊，係啊，嗰葉紋啊好靚嘅，綠色跟住有個網紋，好似啲布紋咁樣。係啊，陣間黐翻張相喺 somewhere 呢度，俾大家睇下，嗰啲葉係好靚。變咗你平時冇花咧，佢已經係一棵觀葉嘅植物嚟嘅，係啊。屌嗱聲，喂，種呢啲好過你種嗰啲咩啦？嗰啲咩花燭嗰啲戇鳩嘢啦，係嘛？嗰啲乜垃圾又唔係咩珍貴嘢，又唔係靚嗰個好嘛？即係唔係真係靚㗎嘛？你話擺喺辦公室咁樣，即係好似做綠化嗰啲又話啫。講真，你嗰啲咁嘅咩花燭啊，嗰啲戇鳩綠個芒嗰啲，屌你特登種其實好啦戇鳩。即係嗰啲一來又唔係咩罕有嘢，二來又大棵又雅定，啲葉唔係真係話好靚。即係某啲品種係真係好靚嘅一兩隻，譬如嗰啲咩花佬黃面具咁係幾得意。但係呢啲係觀葉嘢咧，好撚容易體驗。我唔知點解啲人會中意種，係啊，你棵嘢唔開花咧，好撚容易體驗。你幾靚幾罕有都話啦，你成棵嘢成世都係咁，都冇乜變化嘅，種嚟把撚咩？種下呢啲好過啦。呢隻嘢真係好中意，極中意。大斑點拖海蘭，極中意。我唔知點解會種幾廿棵喎？依家同一品種種幾廿棵，其實好撚戇鳩噃。係 whatever，係咁嘅人嘅嘢係咁。中意嗰品種係會好中意，跟住係會狂買咧。等佢點解要狂買？因為佢呢啲棵咧個花型都唔同，有啲圓啲，有啲大啲，有啲細啲，係啊。同埋你到你種嘅時候，你種植技術都有影響啊，所以中意嘅買好 Q 多，好戇居嘅。不過真係極力推薦，無花上葉，有花上花，無花上葉，同埋易種，唔使曬，同蝴蝶蘭差唔多嘅個光度，係咯。你淋水就係咁樣乾咗之後鳩肥得㗎呢啲，係，但係都要通風咯。所以我而家即係我呢度比較濕咧，所以用呢啲疏窿盤種咧，好正啊！又用呢啲樹皮石仔得㗎啦，唔使咩考究。肥料又係摩肥啊，有機肥咁樣啊，我都係2味嘅啫，冇第3味嘅落去而家落肥，因為真係唔需要搞咁多嘢，係嗰啲嘢你本身你個位啱種就已經係種得好靚㗎。肥呢啲係必須，但係又唔需要關心太多，落太多，因為落太多係反效果嘅，係啊，有就得㗎啦肥料，寧少莫多係啦。因為蘭花咧唔係好受得肥料㗎，你谷佢嘅話唔得㗎。其實因為真係其實冇得谷嘅。你見譬如你話蝴蝶蘭咁樣咧，你街買嗰啲幾廿蚊一盆嗰啲，咪超級大枝大多花，啲葉又勁嘅。人哋嗰啲係溫室種嘅，唔同你自己屋企。佢溫室種咧，校咗溫度咧20零度咧，蝴蝶蘭喺20零度嗰個溫度咧係生得最快嘅。所以人哋種1年咧，等於你種4年嘅。所以冇得比，呢樣嘢冇得比，就係咁咯。咁啊，喂，屌講下呢棵嘢，呢棵嘢梗係要講啊！呢棵咩嚟啊？睇到啦，係嘛？揈下。豬籠草。我之前咧咪一集咧講我喺某店咧咪拍賣嘅5點鐘嗰陣，我買咗一棵
呢隻豬籠草係超級大棵嘅，5兜嘢買嘅啫嘛。因為嗰陣時在場得幾個師奶喺度投，我之前都講過，心諗屌你幾個師奶送俾你都唔要啦，聖誕樹咁大棵，咁我終於我底價買咗翻嚟咯。而家嗰棵嘢超級靚，因為點解太大棵，我費事捧過嚟啦。因為我之前係整咗啲鞏固嘅嘢啊，黐咗埋牆，所以我唔費事拆翻出嚟。我睇下咩啦，睇下揾人。如果得閒又心情非常良好嘅時候咧，就捧過嚟俾大家睇。因為呢一棵又太大棵，而家已經係人咁高啦，同埋佢嗰啲豬籠咧，而家生咗幾十個出嚟。我走乍眼睇都起碼有30-40個，全部係 full size。而家呢個咧係細嘅，呢個籠啊，呢個籠細㗎啦，呢個籠咧係細嘅，full size 係成隻手咁長嘅。我貼翻圖俾大家睇下嗰棵嘢，係勁到爆，勁到爆。咁點解要俾呢棵細嘅？你大家睇下咧，呢棵細嘅咧，我喺花展買嘅。花展咪3月18號啊定15號嘅，唔記得咗啦。咁而家今日係4月尾，聽日定後日係五一勞動假期。咁即係我種咗1個月多啲，係個半月咯。買翻嚟嗰陣咧係30幾蚊，因為你花展咧係佢殘咗垃圾嗰啲，佢拎唔走㗎，抌㗎啦嘛。30幾蚊，邊有咁大棵啊？得一半到啫，冇面頭呢幾塊大葉㗎，得一半到啫。跟住嗰啲籠咧係全部窿晒嘅，係啊，得翻1-2個好籠㗎啫，全部窿晒嘅。咁我見到喂，都咁平嗰30幾蚊，因為佢都有一棵喺呢度，一棵2棵，有3棵㗎呢盤嘢，好似唔撚止，係啊，唔撚止有4棵，呢度有4棵㗎。喂，4棵30幾蚊，即係唔使10蚊一棵喎，仲唔即刻嚼咗佢？咁翻嚟我換過個盤，幾鬼靚，早個半月啫嘛，生翻晒啲籠出嚟。呢個籠係新生嘅，呢個籠啊，新出㗎，唔係原有啲俾我剪晒嘅。咪呢個種咪又係我大棵嗰隻種咯，叫做蓋亞豬籠草。所以而家大家你調翻嚟，我次次咧，我啲嘢講完咧，花墟有得賣嘅，係啊。所以我講嗰次應該花墟就更加入㗎啦，你放心啦，實有得賣嘅。咁如果而家你想揾咧，某幾間店都有嘅，你可以睇下。但係好細棵苗仔嚟嘅啫。如果你要大少少咧，就去嗰間專賣蘭花嗰間，係啦，喺差館對面嘅。呢間嘢其實都之前執個粒開翻㗎啦。咁我而家都提下佢啦，因為我見到佢好似生意好似麻麻地。咁有時就即係雖然同佢即係我識咗佢都好耐嘅，即係唔熟啦，大家唔熟啦，但係就即係你覺得喂，如果你因為其實你專賣蘭花其實得佢嘅喺香港嚟講，所以就我都唔想佢衰。因為如果你連呢啲鋪頭都冇埋嘅話，香港真係冇咩特色，冇咩值得生活嘅一個地方嚟㗎，係啊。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想玩蘭花靚嘢嘅，你揾佢買啦，係啊，佢有好多靚嘢，我覺得都唔錯。佢即係雖然有啲貴，有啲平啦咁樣，有啲係真係好撚貴嘅，但係個質素係高嘅咯。係啊，質素係高嘅。我見到有得賣啊，呢隻蓋亞豬籠草我見到有得賣，唔係貴，好似都係30-40蚊嘅，係啊。咁啊值得買咯，係值得買。因為有時有啲嘢就你鋪頭買咧係真係好過你上網買，因為有時呢啲植物嘅嘢咧，你見到佢有得揀噶嘛。你咁多棵咧，10零棵咁俾你揀嘅，有啲靚有啲唔靚噶嘛。你揀得到，如果價錢差唔多嘅，屌梗係喺鋪頭買啦，係嘛？即係你當咩支持下小店又好，乜撚都好啦。總之就我覺得值得買咯。如果你平嘅話，係啊，你好撚貴，我梗係唔撚屌你。即係譬如呢棵嘢咁樣，喂，30幾蚊，你想點啊？係咪先有得俾你揀喎？點解唔買啫？係咯，所以就我好極力推薦呢隻豬籠草。如果大家好想種豬籠草，就真係想揾啲壯嘅品種啊，生得快嘅品種，即係呢一種。佢個籠唔係話真係好大，係一手咁大嘅啫，即係可能即係汽水罐咁上緊啦，一個寶汽水罐咁上緊。因為你知豬籠草有啲係超級大咧，係可以有咁大個籠嘅，係啊。如果你唔係追求啲超級大個籠嘅話咧，汽水罐咁嘅 size 你都滿足到你嘅話咧，我極力推薦呢個品種，因為都係極之好種，係啊。因為其他豬籠草其實唔係好多種豬籠草種到，因為你香港始終咧，你冬天秋天唔夠濕嘅話咧，佢啲豬籠乾晒，同埋你屋企你唔夠濕咧，啲豬籠都係乾晒嘅，係好難 keep 到籠嘅。但係呢隻唔係，呢隻咩你個位一定要夠太陽曬，因為豬籠草係近乎係直曬嘅，係完全冇遮陰嘅。種多蟲食蟲多肉都係記住，
一定要直曬，尤其是食蟲，冇任何遮陰，直曬，咁我一定種得靚㗎。即係咁老細咁曬到撲街咁啦，嗱全日都咁曬到撲街咁啦，一定種得靚。咁點種呢隻嘢？我而家拎咗出嚟俾大家睇下。其實我本身咧，我有個水兜咧坐住水嘅，個水兜都差唔多啲水去到2寸，係你一定咁種嘅。你如果唔係咁種咧，你唔揾水，你唔坐水嘅話咧，佢唔夠嘅，佢唔夠嘅。最好就坐水，係啊，坐水一定生得快。直曬，擺喺室外，最好擺室外。室內你都真係唔夠曬，真係一定要用燈嘅。你唔用燈種唔到呢啲食蟲嘢。同埋如果你用燈嘅話咧，好易種到啲比較冷涼啲嘅品種，係啊。譬如澳洲有咩太陽瓶啦、瓶子草啊，好多瓶子草種到嘅。如果你喺屋企用燈種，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啲咁嘅室外咧，你唔好諗種瓶子草。瓶子草係要凍嘅。你室外嘅話咧，死鳩梗，尤其是夏天30幾度係死鳩梗。所以就你如果係簡陋設備，好我啲簡陋設備戶外種嘅話咧，你唔好諗瓶子草，淨係諗豬籠草同埋少部分嘅木煎台就 O K 啦。咁咯，咁豬籠草之中係一定呢種係一定要種，所以佢唔係貴嘢，但係真係佢欣賞價值好高同埋好種，係啊。大家而家收一個籠出嚟，種個幾月，咁而家不斷都有呢啲有呢啲新籠咧，不斷咁有。再過多1個月度咧，我再俾大家睇下咧，你完全唔認得呢棵嘢，係應該係好大棵同埋好多個豬籠，係咯。咁啊抵玩啊嘛，屌你抵玩啊嘛，你貴梗係唔值得買啦，係咪先？喂，大佬30幾蚊。唔係你哋而家出街買30幾蚊，梗係冇我呢棵咁大啦，一半到啦。但係你生得快，點解唔玩啫？咁種咧，除咗要坐水之外，就要留意翻咧。你如果想換盤，換翻個大啲嘅盤咧，你植料咧，你要依翻佢原本嗰嚿係咩植料，用翻咩植料，係啊，你唔好拆佢啲根，因為你食蟲啊、豬籠草啲好忌要搞嗰啲根嘅，搞完嗰啲根咧，你再要生翻咧，係一段時間嘅，所以就唔好搞啲根。成嚿咁樣，佢入邊嗰啲佢水台咧，佢水台嘅用翻水嚟種，佢係泥嘅，泥係咩泥咧？通常係用腐殖土嚟嘅，黑泥嘅啫，完全黑色嗰啲泥啊，唔係用嗰啲咩科學泥，唔係嘅，嗰啲唔得嘅，用翻腐殖土，係黑色嘅腐殖土，咁就 O K 嘅。咁豬籠草即係我經驗嚟講咧，一般人就唔其他玩食蟲嗰啲就唔係建議咁做嘅，玩食蟲嗰啲人通常就話叫你唔好施肥嘅，淨係靠佢捉蚊得噶啦。但係我覺得就係咧。你落咗少少肥咧，佢生得快啲靚好多，係啊！我都係落嗰啲嘅咋，呢個咩啦，魔肥啦，同埋擺幾粒雞屎啊，嗰啲有機肥落去咯，咁都 OK 喎，冇話傷筋冇剩喎，係啊！魔肥就係一個好處，佢唔會傷筋嘅，唔同你一粒黃色嗰啲咩澳綠嗰啲咧係唔撚得嘅，魔肥係好嘅，擺幾粒喺面，跟住再擺幾粒雞屎，咁你而家唔好黐嗰棵嘢咁近啦，驚揦到啲根。擺喺個盤邊嗰度，等佢慢慢溶到過去咧。哇！屌靚撚到！你呢棵嘢你諗下嗱，佢未出豬籠啊，啲葉已經係咁大塊咁鬼靚，都已經係一個觀葉植物嚟啦。而家出埋啲豬籠靚到嘔，所以呢棵嘢係 perfect 嘅品種。跟住蓋亞豬籠草，大家一定要種。你反圍咧，你另一種比較 cheap 嘅，即係通常喺個吊盤咧吊住，有好多紅色嗰啲，我哋叫紅豬籠草咧，跟住又好撚 cheap 嗰隻，又好撚 cheap。但我覺得唔靚咯。係，嗰隻冇呢隻咁好種添，話俾你聽。係啊，冇呢隻咁好種，呢隻最撚好種。就係咁啦。啊 ，last but not least，講埋呢棵嘢。呢個，有人叫做鳥舌蘭，我哋就叫百代蘭嘅以前。點解咧？你有萬代蘭咧，有千代蘭咧。咁呢棵係細棵㗎，你叫百代蘭。呢個又係你中意玩萬代蘭。而你地方冇咁大嘅話咧，可以考慮下，因為萬代好乸大棵噶嘛。你如果地方細，可以考慮下。呢個叫百代蘭，係啊，又叫鳥舌蘭。佢係原生種嚟㗎，佢就係咁大啫，咁大就開花，呢個花係鮮紅色嘅，好靚。係啊，係細粒啲咯，同埋唔香咯，但係咁你鮮紅色嘛，又好正呢棵嘢，屌有棵嘢喺度生緊咗出嚟嘅，唔知乜鳩咧。係唔香嘅？咦？唔香嘅，香啊正啊！好，呢個可以玩，唔貴，細棵又有花，又可以有萬代蘭嘅效果，正啊！而家有得賣，我見到喺某店啦，嗰啲連鎖店啦嚇有得賣。
呢一隻。咁啊，今日講花講完啦，講到呢個係咯，其他嘢咩講咧？講下 UFO 嘢啦，UFO 嘢咧之前啊，當初咪話爆大鑊嘅，跟住琴日定係前日有個聽證會，又係國會聽證會嚟嘅，嗰度就係講咗好多，又係揾晒啲軍佬啊 UFO 佬出嚟，又講多次呢啲咩嘢。我都覺得比較悶嘅，因為佢係全部都係訪問啊，你點咁樣嘅。但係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咯，係啊，佢爆咗好多新料出嚟㗎，但我未睇啊，咁我係未睇晒，因為佢聽證會好幾個鐘頭㗎，你一來冇咁多時間，二來好其實真係好撚沉悶，因為就喺訪問啊咁樣，咁我有時間我就會睇晒㗎，係啦，咁睇晒之後睇下咩當中有啲咩勁嘢再分享俾大家，但係佢都係通常都係講咩就佢而家喺嗰度都係講即係 UFO 現象啲空軍嗰啲，佢就冇話有條友出嚟啊見到外星人啊，見到蜥蜴人嗰啲，冇講呢啲，係啊，但係都好值得睇嘅，有時間值得睇下嘅。咁啊，講多單特別啲嘅嘢，有趣啲啊，唔係特別啲嘅嘢。咁話說我前日搭巴士，咁之後睇下手機啦，咁隔離有個女士都好似大過我㗎，我真係唔知啦。如果係唔係嘅就得罪你就。sorry 啦咁樣，咁我睇手機，咁佢睇側邊咁樣望住我，咁笑笑下咁樣，有時睇住我手機，咁你知啦，屌睇住我手機喎，屌你睇乜撚嘢咁樣，即係你知係人都係咁噶啦，咁我啤一啤佢，咁佢笑一笑咁樣，我屌你，我心諗話遇到黐線波，仆街唔該鏟啦，咁諗住起身啦咁樣，即係你係啊，你一有唔對路呢啲人咧，而家好多癲佬噶嘛，一有唔對路啲人咧，你係應該起身彈開。跟住我正當想起身之餘咧，咁佢同我講：你係咪 Danny 啊？咁樣啊，屌你老味！原來又係有睇我節目嘅咁樣，所以就即係覺得，如果大家真係喺街度見到我，即係唔係人巴撚閉大明星，唔係講呢啲嘢啦。喺街如果真係有機會見到嘅，咁咪打聲招呼咯，即係唔好咁樣望住咯，係好乸驚咁樣望住。你話喺架車度我唔驚嘅，屌你真係有啲講暗角位，我驚捉埋喺耳邊就除褲噶啦嘛。講笑啫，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啦。下次睇下介紹咩食物，下次應該有比較多嘅三文玫瑰睇，因為而家開始爆花三文玫瑰，好嘛？咁啊，祝大家呢個假期係咯，少少長假啦，我哋5一放一日，咁啊開心啦，係咁多，下集見，拜拜。